陳家對我嘅恩情，就算我再為佢哋做三世，我都無怨無悔。家始終都係自己嘅屋企最好。呢幾年嚟，佢喺英國留學嘅嗰段日子，時喜時悲，亦都唔係一般人可以理解。更何況有佢同佢一齊返嚟。而呢條陳永街，亦都係陳家嘅第一代辛辛苦苦興建嘅。今次學業歸來，我能夠同呢個情同手足嘅兄弟再次重聚，以後嘅日子，相信會有一定嘅改變。我細個嗰陣同佢共過嘅患難，阿醒，我一世都唔會忘記。佢對我嘅情和義，喺彼此之間建立咗更深嘅關係。至少佢喺我嘅心目中，冇其他人可以代替。我嘅人，好，好，好。華叔嘅威嚴一直以嚟都受到好多人嘅尊重。飲水思源亦都係陳家傳統同保守嘅觀念。長城非一天建造，陳家能夠有今日嘅成就，佢嘅付出同功勞亦都唔少。華叔，阿醒，乜係你嚟接我嘅？係啊，送咗佢哋返去，而家咪接埋你咯。我吩咐你啲嘢做掂晒啦。都搞掂咗噶啦。好，阿醒啊，遲啲咧你要同啲細叔伯喺度做下應酬噶。呢啲地方啊，唉，嗰樣嘢係由你處理噶嘛，出嚟做生意要你地方做下應酬噶，知道嗎？係嘅，華叔。華叔一直以嚟都俾我好多學習嘅機會，對我就好似自己嘅親生仔一樣，我無以為報。我只係希望想出翻一份綿力，將事情辦得妥妥當當。大少，你要嘅嘢記得多得兩銀啊！好。大少佢雖然終日無所事事，但係佢對陳家上下嘅事情了如指掌。好，阿醒，大哥，坐先啊。好，好。點啊，大哥？細佬靠晒你噶啦！喺佢哋幾個兄弟姊妹當中，最清醒嘅，我知，其實就係佢。我會盡力噶啦。三少爺嘅呢兩個好兄弟，雖然仲未定性落嚟，成日都顧住玩。佢哋兩個對小姐嘅寵愛同追求，亦都有增無減。點解一人一邊啊？不如呢邊咯，呢邊呢？但係小姐佢，其實早已經，我中意呢度。今次三少爺返嚟陳家，最開心嘅當然就係華叔。雖然佢冇表露出嚟，但係大家係感覺到嘅。華叔傳統做生意嘅方式同手法，將陳家嘅生意搞得有聲有色。對家庭亦都係一樣。佢亦都好想陳家上下可以步佢後塵，並且可以延續到第三代。
而今次陳家多咗一個三少奶，由三少爺接手陳家嘅生意，唔知道會唔會再好似以前一樣？相信仲有一段好長嘅路要行。佢可能唔係咁起眼，但係的確係你最鍾意嘅。有咗佢，希望可以同你同我走得更遠。我知道一直以嚟，你都好想擁有一對屬於你自己嘅鞋。我而家送咗畀你，好希望你可以同我一齊行呢條路。我亦都知道有你伴行，前面嘅路無論幾崎嶇、幾辛苦，我都唔會輕易放棄。你慣唔慣啊？我好開心。你唔介意？你都唔介意咯，係咪？我開心。不如果有機會俾我再揀嘅話，我會選擇我哋重新開始過。我已經開埋好咗，佢會喺第三條街過咗第三個檔口、第三支電燈柱嗰度等你。唔該你阿醒。阿芝叔士嬸佢哋係咪喺鋪頭啊？係啊。咁我落去揾佢哋啊，記得喎。哦，第三條街，第三個檔口，第三支電燈柱。智叔，早晨。早晨。智嬸，早晨啊。周善，咁香嘅。食花生早餐返工啦。哦。你哋係？我係 Alan。我係 Adam。Charlie。我哋嘅大佬呢？佢唔喺度啊！你哋過咗3點正嚟揾佢啊？你好面善喎。好似邊度見過你啊？Judy 呢？喺度嘛？佢都係唔喺度啊。咁啊，我哋轉頭返嚟啊。哦。拜。拜。拜拜。Hello，ya Dato，拜啦Dato。阿李，醒點啊？安排咗未啊？安排咗啦，佢會喺嗰邊等你。邊度啊？第三條街過咗第三個檔口，第三支電燈柱，佢就會嗰邊等你噶啦。第三條巷，第三個檔口，數第三支電燈柱。唔該晒你，好醒。唔使，使唔使我車你啊？唔使啦，我自己去。
不如食嘢啊！好啊。喂，三位老細，媽咪啊檔嘅。嚟咦？呢位老細咁生面口嘅，貴姓啊？係媽咪，同你介紹啊，呢位陳老闆啊。陳老闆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我搵個靚女俾你好唔好啊？唔使啦，我飲酒得噶。誒，come on brother，今日 Bachelor Night 喎，我哋一齊玩盡佢啊！咯，我搵個靚嘅俾你誒最33號啦。靚嗰個， 33號好，唔使啦，唔使啦。嗱，你慢慢飲咯喎，吓？快啲喎，快啲喎，媽咪，陣間見。唔該晒。喂，陳老細，好耐冇見喎。媽咪，睇下你啊，越嚟越風騷喎嚇。誒，呢排你忙啲咩咧吓？唉，屋企咧要做喜事，所以比較忙啲。哦，你三位朋友咧？哦，佢哋出咗國就嚟翻㗎啦。呢位好生面口喎，邊位啊？佢係我細侄嚟嘅。哦，貴姓啊？我叫阿醒，哦，阿成哥係咪啊？誒，我搵個靚女俾好啊佢咯。介紹一個俾佢啦，好啊，同我叫3號嚟啊。好啊。嗱，你慢慢飲咯喎吓，陣間見啦。好啊，唔使啦，我飲酒得噶，華叔。阿成啊，嗱，將來咧你要出嚟交際嘅，呢啲咁嘅場面咧係少不免嘅。好啊，華叔。飲杯。你哋三位玩得開唔開心啊？因為咁熟啊。多啲啦，飲咁少啫。33號你有冇照過我哋陳老細嘅啫？梗係有啦，媽咪。幾靚仔。咁我哋飲翻杯啦，嚟，我哋飲翻杯。哦，飲勝。飲完呢杯陣間嚟啦，飲啦。嗱，你哋慢慢飲咯喎吓，我出嚟一下吓。好怕醜嘅啫。陳老細，飲得喎。我哋3號有冇照顧到你啫？跟得你嘅哎呀個個都有咁上下㗎啦。係啊，阿醒哥點啊？開心冇啊？幾好幾好誒，我哋飲一杯咧，嚟，大家飲杯。嚟阿醒嚟。嚟飲成。嗱，你哋慢慢飲咯喎吓，玩得開心啲喎吓。3號記得啊，好啊照顧我哋陳老嚟，細啊。我哋再飲。得啦阿醒識㗎啦斟酒啦。誒，陳老闆，唔好啦，陪你唔使啦，唔啊。使啦，唔使啦。要嘅。你帶我去啦，帶我去。好好好。做乜咁怕醜嘅啫？開門先啦。哎呀，我自己就得啦咁耐冇見到你啦。我又唔係唔識訂。飲完呢杯走啦。嚟，大佬，飲勝，嚟。嚟，嚟多一支，嚟多一支，嚟多一支。唔好啦，唔好啦。聽日我仲要。大佬，聽日係你嘅大好日子，你做老襯啊嘛，不如我哋今晚就嚟啦，唔好啦，唔好啦。嚟啦，嚟啦，嚟，我哋出去啊！哎。唔該。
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Linda。Linda，恭喜恭喜，蛋家老爺吼！今日是蛋家第3代，三少爺結婚的好日子吼。咱三少爺佇外國讀冊轉來，娶一個水某，愈趁一個好媳婦，年年婦吼，啊，去讀愈抱孫個發財吼。來，有請一對新人入嚟吼，叫聲阿爸啦，阿爸，叫聲老爺啦，爹哋，好，三少爺有請阿爸飲茶啦。阿爸飲茶。阿麗，今日你成家立室，長大成人，以後陳家嘅生意咧，全部交晒俾你嘅啦，好好地發揚光大，知道嘛？知啦，阿爸。多謝阿爸。三少奶有請老爺飲茶啦。爹哋飲茶。家嫂，你今日嫁入我哋陳家，就要遵守我哋陳家嘅家規，要同我哋開枝散葉，早生貴子，知道嘛？係嘅，爹哋，我會噶啦。多謝爹哋。妹妹有請三哥飲茶啦。阿哥飲茶。嗱，生生性性啊！多謝阿哥。有請三嫂飲茶啦。阿嫂飲茶。多謝。誒，大哥，遲啲先同你傾啊，過去嗰度先。得啦得啦。阿爸早晨。咦，阿麗，家嫂咧？佢未醒啊？你冇話俾你知嘅咩？唔該，阿爸。早晨，我遲到喎。自從佢嚟咗陳家之後，可能仲未習慣陳家嘅規矩啊！我相信華叔嘅阿爸、華嫂同二少爺在天之靈都唔會怪佢嘅，又可能同佢宗教信仰有關啦。佢唔嚟裝香，其實並唔代表佢唔尊重。我真係好想嚟陳家做返啲嘢，你知㗎，我會繼續努力，做返個好新抱、好太太，好嗎？好多嘢都變啦，唔同啦。Thank you. Yes, ma'am.
Yes, church.我出去先啊。冇咁夜返喎。你唔介意？你都唔介意咯，係咪？我開心。不如你食啲咩啊？照舊。九哥，照舊啊！哦，照舊啊！好，照舊啊呢個。知啦，老闆啊嘛。攞3碟啦，快啲啦！攞3隻碟啦，收埋翻嚟先啦。你變咗喎。我冇變啊，咪係照舊。跟住就遲到咯。阿爸，去邊度啊？我出去，我好準時翻嚟噶啦。阿爸，爹哋早晨。你講咗未啊？有同佢講咗噶啦。咁佢哦，爹哋，我哋出去先啦。會準時翻嚟噶啦。OK。仲有三輪車公司，我係阿基。阿基啊，近排三輪車行嘅生意點啊？有啦，你放心。咁你俾啲心機同我睇到佢哋吧。你知啦，後生呢一代對於行都冇興趣嘅，尤其是阿你啊。你放心啊，老闆。到啦。好啦。唔該晒啊。係啊，照舊等咗3個鐘。得啦，唉，你知我知啦，30年咗啦，唉。老闆，你留低你重要嘅嘢喎。唉，想唔認老都唔得啊。咦，姐姐，華叔做咩今日咁晏嘅？都仲未到3點鐘。我知。又帶嗰樣嘢嚟㗎啦。咁你中唔中意啊？我佢哋中意咪得咯。阿江，拎啲衫入去啦。順便準備下。
哎呀，呢個三少奶啊，話極都唔聽嘅，暗示好多次咗啊嘛，老爺唔中意噶嘛。飯台上出現嘅匙羹同叉，以及三少奶嘅洋化個性作風，令到食飯時嘅規矩亦相對地有所改變。老爺，阿朱啊，留咗俾大少未啊？大少嘅我另外有煮噶啦，煮咗噶啦。阿爸，爹哋，咦，阿美咧？我安排咗佢幫我做啲嘢，佢會遲少少。呢個女啊，成日都係咁嘅。老爺，三少奶，食飯。食飯啦。哦。家嫂啊，我話你知啊，如果係你嘅爺喺度咧，你就唔可以同我哋同台食飯嘅，因為我哋陳家咧一向都要入鄉隨俗。我學緊噶啦，爹哋。咁人哋由細到大慣咗嘛。阿麗，你嗰邊係點啊？上次吩咐你嘅嘢搞掂未？七七八八噶啦爸，等銀行簽埋個字就得噶啦。咩七七八八啫？若果你爺喺度啊，一早就要你搞掂噶啦。唉，而家你後生嘅，一個又咁，兩個又咁，三個就咁。阿爸、阿哥、阿嫂，阿美啊，我話過你幾多次啊？話嘅你都唔聽嘅，硬係咁。咁我都係幫阿哥手先咁遲啫。講親你啊，梗係大條道理噶。你睇下你啊，自從喺外國翻嚟啊，着啲咩衫，剪啲咩髮型啊，成個飛女咁。咁我讀時裝設計噶嘛，梗係要打扮下噶啦。時裝設計揾到食嘅咩？我又喺公司畫過數喎，唔信你話哥。係啊，爸，佢好勤力噶，喺公司好幫得手噶。講咩啊？你都係幫住佢噶啦，兩個都一擔擔嘅。我食飽啦。咁遲嘅？小姐，你點解？我想唔緊要噶，唔係幾好嘅。唔好咁咯。我唔想。好啦，我轉頭再返嚟。我等你啊。等咗好耐啊？唔係啊。你邊啊？不如呢邊咯。呢邊，不如呢邊啦。阿麗啊，你嗰份嘢咧，我已經睇過晒，唔係話唔好，但係做嘢咧就唔好咁猴急。如果有啲咩唔明嘅，咪問阿勝啦，啊？我知噶啦，爸。你咪坐前面嘅咩？爹哋，你唔好唔記得，聽日我安排咗同你。安排，快啲同我生個孫仲好啦。咩啊？冇咩嘅，聽日原本安排咗同爹哋一齊去學跳舞啫嘛。阿爸學跳舞？咁幾點啊？3點鐘啊，爹哋。
最衰都阿哥咯。係啊。係啊。快啲啦，管啊！快啲帶我哋 club 啦！好。我唔想遲到啊！你兩個又做咩啊？冇嘢。仲有啲咩啊？你哋飲啲咩啊？荷蘭水。唔要啊！你哋飲先啦。哦。阿哥阿嫂，咁遲噶？小姐，你想飲咩啊？你飲咩？不如荷蘭水啊？你飲咩？我咪飲咩咯。好啊，外賣。你飲咩？咁你咧？黑噶咯。你飲咩？我飲咩啊？點啊？我想唔好啦，下次啦。佢同三少奶嘅意願，我哋何嘗又唔想討好佢哋呢？呢個難言之隱，相信亦只有我哋自己最清楚。以下來呢首歌係要送俾一位好特別嘅聽眾。雖然我知道今晚佢唔喺度，但係我相信佢係聽到嘅。送俾你。又有藍夜良宵，帶種喜慕樂笑。阿妹，呢哥走啦。咁早？你咧？問佢啊。同佢哋兩個講聲。唔好咁啦，下次先啦。咁好啦。咦，佢咧？唔知啊。咁早走，以前都唔係咁噶。高歌把酒，快樂快樂快樂，願那好遇常在。大佬呢？走咗啦。佢咧？唔知啊。帶種喜慕樂笑笑，回眸一笑，人兒嬌於熱潮。想飲啲咩啊？荷蘭水。我想飲黑嘅。好啊。就停呢度啦。嘿，老闆，停一先啊！小心啊，小心啊！唔該唔該唔該。爹啊，在我嗰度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有咗你喺我身邊，一切都幾好啦。冇你就冇我啦，最緊要你開心。
希望一日會比一日好。我認為一日會比一日更加好。你真係會？我一定會。不如加蛋、加餡，照舊啊！一碟啊！喂，收佬，快啲啦！得啦，嚟緊啦，嚟緊一啦！碟啊！收埋個3隻碟先啦。唉，做嘢慢吞吞。蛋啊！餡。爹哋早晨。早晨。咦，家嫂，乜咁早啊？哦，今日早啲，事關我想跟你。跟我？你慣唔慣啊？俾我試下啦，爹哋。嗰啲地方？我想陪你啊，爹哋。好啦。志心早晨。早晨。我返工先啦。智叔咧？智叔出去啊。哦。今日講完單啦，做大菜就先啦。好啊。好，做完。就快3點啦。Hello， 你是誰呀？阿嘉老闆，他出去了。好吧，你明天再打來吧。好，謝謝，拜拜。呢個阿哥叫我睇㗎，我睇完啦，俾你啊。哦。係啊，唔好唔記得喎，睇大戲啊。我都係唔去啦，咁大場面。哎呀，冇咁啦，呢個好難得㗎，係阿爸每年都贊助做大戲㗎。我都係唔去啦。我帶你上後台睇下。就咁啦，當你應承我㗎啦。我上攞手袋先。哦。咁大場面，着咩呢？嚟啦，行啦，我睇咗2件衫啊，陪我睇下啦。3點啫喎。係啊，走啦。唔係幾好嘅。唔緊要㗎啦。翻嚟啊。咁好啦，你晚做啦吓。拜拜。觀音娘娘，雖然我知道係我嘅錯，我一定會盡力去報答佢㗎。如果當初冇佢，我都冇今日。我希望什麼嘢都順順利利啦。有你咁熱心，帶住大家都咁歡喜，個個都快樂。陳老闆，多謝晒啊！等我介紹啊，因為我仔，我新抱。
我個女陳小姐，一定你歡喜啊，福有攸歸你哋，齊齊整整一家人。1、2、3。啊，嚟咗啊！我帶你上後台睇下。好啊，我咁大個女都未試過。Hi Judy，呢位係我同你介紹啊，我嫂啊，呢位係我公司阿哥嘅秘書。哦，Hi， 你好，我係 Susan，Nice to meet you。我係 Linda，Nice to meet you。你英文講到好好啊，你喺邊度讀書翻嚟㗎？冇啊。Excuse me，我哋上後台睇下先。哦，好啊，咁我哋陣間見啦，拜拜。出嚟啊！冇呢度啊！1、2、3。好事成雙，影多張添。影多張大家笑咩？俾啲笑容，俾啲笑容。OK 啊！冇呢度，冇呢度。OK 嚟，好，1、2、3。三三不盡，影多張，第三張。冇啊，3張，影多3張。呢啲傳統嘅嘢咧，一年咧只得一次嘅啫。你要同我保留落去啊，知道嘛？知啦，爸。阿爸，我要行開一陣。早啲翻嚟噃。Where are you going? I'll be back。有咩食啊？嚟啊，嗰陣冇得好食啊！唔係一樣嘅咩？爹哋，我嘅好食啲。你係我叫佢，不如都係冇啦。嚟啊！好啊。阿爸，我嚟啊！一陣散一場，同唔同我一齊去啊？唔去啦，我同阿妹佢哋咧有地方去。阿醒啊，係華叔，散咗場，同我一齊去後台啦。好啊。阿基，你都一齊啊？你叫我知啦。你有啲嘢。睇戲啦。兩位演得非常之出色喎！正呢二位啊嘛，係咧呢位佢係我細侄阿醒啊！哦，你嘅細侄嚟嘅喎，一表人才喎，5米萬高大啊！嗱，今晚咧你嘅演出咧，哇，令到我啲同鄉啊非常之開心啊！不如咁啦，兩位上面，我哋加多3場啦，好唔好啊？加多3位演出，哇！真係偉大啦，唔怪你啲同鄉個個都讚你啦，正所謂眾望所歸啊！咁講啦，阿醒啊，預備個車啊，我哋一齊宵夜嚇。我準備好晒㗎啦，多謝先啦喎。多謝啊，多謝咩啊嚇？都麻煩你啲唔好意思啊！應該嘅，應該嘅，係真係打地主之誼啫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
卓住。喺呢3年裏邊，我知道佢好忙，而我哋相處嘅時間都少咗。我梗係好想佢喺生意上有更加大嘅發展。我都知道爹哋好想抱孫，但係我自己又唔爭氣，冇咁嘅福分。我對唔住陳家，我應該點做？見到出嚟食飯咯，飯冷去咯。哈，知影啦，客家婆啊，你唔咪執念好喎，自己隨念啷背聽。志嬸早晨。早晨。志嬸，我返工先啦。慢慢行。哦。咪俾你食咁多啊！得啦，華叔，光，華叔嚟咗啊！華叔，阿光，等我嚟啊！好嘛你，我同你出去散步。咁多年都係咁，只要你喜歡就得啦。佢幾本事嘅，有我當年嘅風範嘅，啲細叔伯都幾睇好佢嘅。我講你都唔信，佢真係好似你嘅。又係豆沙餅、茶葉茶、
次次都一樣㗎，唔厭嘅咩？唉，冇佢啊，都冇我哋咁大啦。佢哋上一代嘅嘢咪由得佢哋咯。唉，落水啊！阿基啊！唉，阿基啊，落水啊！你都算唔話得噶啦，呢30幾年嚟，成日都要麻煩你。唉，冇問題，小心啊，小心。好，唉，唔該晒啊。老闆，返鋪頭啊？唔使啦，鋪頭嗰度有嚟打你得啦。返屋企啦。好啦。不如我擺低啲嘢先啊。下次仲有冇㗎？如果你鍾意嘅，都有嘅。飲唔飲嘢啊？好啊。黑就白啊？黑啦。嗯。佢哋呢？佢哋就嚟返㗎喇。不如你坐下。等埋你先啦。坐啦。嗯。誒，你坐喺度啊？嗯。你做咩啊？冇嘢啊。呢對係啊，就係呢對啦。我真係好鍾意㗎。你真係鍾意？嗯，我真係好鍾意㗎。得啦。你贊成？我贊成。你記得帶喎。嗯。頭先辛苦晒你咯喎。希望得啦。一定得嘅。走啦。嗯。
咁大聲啊！佢哋瞓着咗噶啦，我知。走啦，拜拜。我開門俾你啊！好啊。阿爸，我真係認為可以試一試㗎。點試啊？你睇下先。你識中文嘅咩？哦，嗰個係我秘書做嘅。做人呢就應該要飲水思源。幾好提議啊！公司已經交咗俾你啦，你自己揸主意。好啊，阿爸，我返工先啦。阿麗啊，記得返嚟食飯啦。我會準時返嚟噶啦。華叔，你揾我啊？呢份報告係你做嘅，你研究下。放心啦，華叔，佢似足你當年一樣，我會睇噶啦。冇乜嘢嘅，我返出去做嘢先啦。黑嘅方面，阿醒會處理嘅啦。你量力而為啊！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，就好似你飲緊杯嘢一樣，點變都冇變白噶啦。咁呢個生意就交俾你咯。呢個老牌子就由你幫我保留落去咯。你哋兩個俾心機咯。華叔，小姐，華叔，你要嘅嘢交俾小姐。唔該。華叔，做咩吩咐啊？冇啦，我出去先啦。咩嚟㗎？呢份報告係你做嘅，你睇下啦。其實我都有份。咩話？睇咗先講啦。我都有份做㗎。你已經大個噶啦，應該學下你啊，知唔知啊？哦，阿爸，我返出去啦。記得返嚟食飯啦。Hello? Yes, Mr. George? Yes, the document is ready. I'll come over now? Okay, thanks.
喂，哦，高老板，哎，好，好的，好的，没问题，好，啊，我马上过去，好，拜拜。Hello, ya Encik Gafar? Ya, boleh datang pukul 3 esok? Okey, terima kasih.我要爬上去。咁高，我陪你啊！一齊啊！好嘢！你最細，你大晒。阿醒嚟啊！記唔記得啊？呢棵樹陪住我哋一齊成長，都帶俾我哋好多開心嘅回憶。尤其是係我哋3個啦。係啦，最攰我哋3個。嗰次咧，我哋3個一齊爬樹啊！你喺上邊跌咗落嚟，流到血啊！好彩我及時送你醫院咋。我知啊，係阿麗輸血俾我嘅。當其時你係同阿哥同血嘅，好出奇咩？次次做大戲先至有黑同白呢兩嘢賣。黑同白，甜醬沙葛，卡張布爹。這個不是。謝謝。甜醬沙葛加馬拉盞，家陣布丁鹹嘅，嚟食啦。我咧細細個就好中意食噶啦。我都係。老闆啊，咁多年呢事冇咩改變嘅。阿基啊，唔係你成日都話你知我知，而家我就話俾你知啊。好啊。當年阿麗嘅爺就喺度上岸噶啦。當年嘅社會黑白兩道，邊個嘅手瓜硬就邊個為王噶啦。唉，而家後生一代又點會知咁多嘢啊？咁係嘅，老闆，你知我知啦。大老闆，早晨。早晨。係啊，上次你幫阿麗翻譯嗰份報告書咧，做得非常之好。真係後生可畏。係咧，阿麗幾點翻嚟啊？佢今日好多嘢做啊！我睇佢過咗3點正翻嚟。3點啊？咁我唔喺樓上等佢啦。佢翻嚟，你唔使話俾佢知我嚟過嚇。哦。Hello， 鉗菜啊！哦，左迪，你遲啲打翻嚟啊！好啊，拜拜。我哋呢家生意失敗咗。我哋陸家都衰咗，生意已經維持唔到啦。都話咗你哋噶啦，俗語都有話，富不過3代。
點解你哋咁唔爭氣啊？點解唔好好咁去守住你哋自己嘅家業啊？我哋知錯啊，大佬，我都好後悔啊。不如咁啦，我投資入你哋嘅公司，不過我有3個條件。第一，我要你哋2個處理翻屬於你哋自己嘅家業，因為始終你係姓李噶，而你係姓陸噶。第二，今日開始，你哋要積極啲啊，投入啲，成熟咁去做人啊，唔可以再好似以前咁生活啊。第三，我要你哋3倍咁啊，將李家同埋陸家嘅生意發揚光大啊，挽回自己嘅聲譽啊，知嘛？知道啊，大佬，我會改啊，我哋會生性噶啦。好，我信你哋。今日開始，我哋唔單止係好兄弟，我哋仲係好拍檔。生意嚟到我哋呢一代，係要有啲變化嘅。我哋要做到嘅，唔單止係好，係要好過上一代，知嘛？知道。加油！阿妹啊，你點睇啊？人生咧係充滿色彩嘅，就好似我嘅打扮一樣咯。阿爸，呢2間呢係我哋新策劃嘅，攞嚟做批發嘅，你點睇啊？批發唔錯啊，啲顏色都幾特別喎。顏色係阿妹嘅主意嚟嘅。諗唔到以前細細間，而家又俾你搞到咁大間。你仲記得我阿爸？以前3個工人，而家30個啦。係。佢仲係我哋呢條街最大間嘅。你都幾叻仔啊！吓，係啦，阿爸，你跟唔跟我返公司啊？橫掂我今日成日出到嚟，都係跟住你嘅。唉，一排冇出到嚟，成條街都轉變好多喎。人都會變啦，何況係條街有進展，對我哋係好事嚟嘅。你講得啱嘅。呢間就係我哋以前街尾嗰間金鋪嚟嘅，做咩搞成咁噶？而家咧，阿妹就改去專賣嗰啲珠寶首飾，點睇啊？你嗰個妹啊，成日都掛住搞埋嗰啲乜嘢fashion 啊吧，都唔錯啊，都搞得幾靚啊。唔錯，唔錯，入去睇下吧。好。我好迷茫，我好驚。喺呢3年裏邊，我知道佢好忙。我希望佢有多啲時間陪我，但係自己又唔爭氣，我唔知點算啊！我真係好想為陳家做返啲嘢。
主啊，最近屋企喺生意上出現咗啲問題，請你保佑佢哋能渡過呢個難關。陳家上上下下，尤其是係智叔，智嬸呢？佢呢？哦，眼知鬧佢都知啊。哦，唔該。隨着全球通貨膨脹跡象日益顯著，各國中行相繼暗示超寬鬆貨幣政策以及提升，將調高利率以遏止通脹。由於大馬經濟不穩定，全球人民幣生活價格不良，帶動連鎖大部分嘅房地產大跌，因此好多負資產嘅商人破產。宣布經濟重組方案之後，我國嘅股市在今日開市便馬上衝破呢3個月嚟嘅最高點。出現有利反彈，外資回流加上卻要萬分，加上這兩天的外資回流，動股市復甦，對後市因此一致看好。呢兩日嚟陸續重新投入生產。停工多時嘅工友們，呢2日嘅早上帶住輕鬆嘅心情開始投入工作。我在红尘烟雾里兜兜转呀转，你在人海浮沉
觀音娘娘，你大郎佢哋心媽大步攬過啦。我所做嘅一切都係為咗佢嘅咋，希望佢哋會開心啦。常言道，富不過三代。終於睇到阿你今日有咁嘅成就，喺社會上又有咁樣嘅地位。如果係阿爺同埋阿媽在天有靈，一定好安慰嘅。可惜啊，一個又係咁，兩個又係咁，而家連嘅新抱都係咁。係咪上天要作弄我？偏偏要俾我咁安排？我真係希望阿你以後冇保護我咁教親。我爸都曾經同我講過，人生有失就有得。我而家都有咁嘅成就，我仲要求啲咩呢？我而家都咁老，下邊嗰代我就要睇下你點處理。喂，係，我知點做噶啦。Hello， 合股嘅計劃已經辦妥啦。好，好，簽咗約之後就冇問題。非常好，就咁決定啦。Hello? Mr. Chan? Yes. Congratulations. Yes. Your investment has been approved. Okay. Thank you. Hello， 陈老板，对方决定要卖了。好，我们可放心了。好，谢谢。謝謝。呢個難關終於捱得過去，
公司定下嘅宏願得到多方面嘅協助，都一一得以完成。而當中嘅起跌，其實係冇辦法預料得到。慶幸嘅就係佢喺呢幾年嚟嘅心血，總算冇白費過。Hello，係我啊，係你，仲等緊嗰邊嘅電話啊。有個好消息通知你啊！另外嗰邊，我哋得咗。睇到呢道門嘅旋轉，就會令我諗起好多個往事，開心同唔開心嘅都有。每一次嘅感覺都帶俾我好大嘅感觸，而今次留俾我嘅回憶係更加之大。我對佢嘅感覺好似真係漸漸咁疏遠。我知道好多嘢係返唔到轉頭，而我可以俾佢嘅嘢，亦只能夠係咁多。佢而家到咗呢個地步，搞成咁，可能都係我錯。阿爸固執，永遠都只有佢自己知道背後真正嘅原因。可能 Susan 同佢真係有幾分相似。自從 Susan 入咗陳家之後，至少阿爸真係比以前開心咗好多。以後嘅事就唔係咁重要啦。而家請大家用熱烈嘅掌聲歡迎陳利先生。Thank you， Thank you。今晚呢個晚會對我嚟講係非常之有意義嘅。陳家今日嘅成就，當然唔係我一個人嘅功勞。當日對大家嘅承諾，今日卒之都可以實現。呢啲都全靠你哋大家。我要多謝嘅人實在係太多啦。首先嘅呢位，佢喺我生命中俾咗好多嘅啟發我，係佢教識我點去待人處事，亦都係佢教識我咩叫做家傳禮師。呢幾年嚟，好多股東呢都喺我面前讚過你，話你做嘢好有分寸，而且都好妥善添。你搞啲上市公司，佢哋都非常之滿意，仲幫佢哋搵唔少添。我都係一邊做一邊學嘅啫。好多嘢都仲係需要阿爸你提點㗎。仲有阿爸，公司呢而家發展到美國、歐洲、東南亞嗰啲計劃，其實真係唔錯㗎。阿爸都知，仲喺英國讀書呢，希望翻嚟都想你嘅今日嘅啫。多謝你阿爸。放心啦，我哋父子兵上陣，實得嘅。落嚟呢一位，我哋由細玩到大，由細到大，佢咩都讓俾我㗎，但係好可惜啊，今日佢嚟唔到。我呢個兄弟為咗我同我哋陳家
真係付出咗好多好多。你幫我保管住呢條鏈。哦，你交俾我嘅嘢，我會好好咁保管佢。我知我應該點樣做。我知道，因為我哋做嘅嘢咁多，但係你有諗過我嘅感受嗎？我話俾我自己知，我會等㗎。Asing kali ini saya tak boleh tolong awak. Awak mesti ikut saya. Awak faham kan? Saya faham, Mak.佢哋兩個都係我好兄弟，我亦都知道佢唔會喺佢哋兩個之中作出抉擇，因為喺佢嘅心目中，佢最終嘅選擇仍然係佢。如果嘢可以咁交換嘅話，你話幾好呢？佢有佢一直喺我身邊，俾我無限量嘅支持，我有今日嘅成就，佢嘅功勞真係唔少。最尾一位我要多謝嘅係一路喺我後邊支持我嘅女人。喺我最困難嘅時候，佢一路都喺我身邊支持我，陪住我。就算再辛苦，佢都冇半句怨言。俾唔俾佢係好呢？冇佢，我就冇今日。犧牲我一個，算得係乜？係值得㗎。就能到最後，你從離我而去，空氣中傳出最熟悉的旋律。任時光匆匆流去，我只在乎你，心甘情願感染你的氣息。經歷過的一切是否就能這樣讓它過去？你難道沒有一點可惜？也許我們明知故犯，結局也只能有遺憾。想讓你明白，我決定不放。遇見了你，是最燦爛的開始，生命從此不失去。從今以後，我們說好一起走，以為就能到最後。
转出这熟悉的旋律。任时光匆匆流去，我只在乎你，心甘情愿感染你的气息，经历过的一切是否就能这样让它过去？你难道没有一点可惜？也许我们明知故犯，结局也只能有遗憾。想让你明白，我确定不放。除了你，我不能感到一丝丝情意。你今日有咁嘅成就，我見到都好開心。呢啲係大家嘅功勞嚟噶嘛，我真係好想同你分享呢份喜悅。你教識我咁多嘢，我永遠都會記得噶。其實我哋都一齊咁耐啦，不如俗語都有話啦，一個成功嘅男人背後一定會有一個女人，一個好靚好靚嘅女人，好似你咁。我世事有好多嘢都唔係咁理想噶，好似呢個難關咁，好多人都意料唔到噶。你今日好似有啲唔同喎，不如就而家停啦，好嗎？走過了黃昏，等於安慰安，雨後的路上流動着月光。唔經唔覺，陳家又多咗一個新嘅成員，而今次有佢嘅加入，每一個人都好着緊佢嘅光臨。華叔跟住笑到合不攏嘴，從此陳家亦多咗好多個笑聲。今次嘅喜事都算係為華叔了咗個心願。有點美中不足嘅就係三少奶今次唔能夠見證同出席呢一次嘅喜事。所謂有得必有失，呢個都算係陳家嘅一個遺憾。有咗佢，希望可以同你行得更遠。走過了黃昏，等於安慰安，雨後的路上流動着月光，放不下盼望，等於閃不閃，停不下腳步，一路在搖晃。是對是錯，是愛是恨，我們不說。我給你一份真，你留給我一個夢。到天亮的時候，我們轉回頭，誰在我回去的路上守候？就
下脚步，一路在摇晃。是对是错，是爱是恨，我们不说。我给你一份真，你留给我一个梦。到天亮的时候，我们转回头，谁在我回去的路上守候？遇见了你，是最灿烂的开始，生命从此不是情。从今以后，我们说好一起走，以为就能到最后。你就离我而去，空气中传出这熟悉的旋律。任时光匆匆流去，我只在乎你，心甘情愿感染你的气息。经历过的一切，是否就能这样让它过去？你难道没有一点可惜？也许我们明知故犯，结局也只能有遗憾。想让你明白，我决定不放。除了你，我不能感到一丝丝情